大家好啊！我今日要鳩噏嘅係怪獸家長。好多家長都覺得俾最好嘅嘢俾子女就係為佢好，而喺家長角度嚟睇，最好嘅嘢係乜嘢呢？就係增加知識。增加知識聽落去係好嘅，但係過分嘅增加有可能會造成反效果。試用一個幼稚園嘅小朋友為例啊，如果你每一日報2至3個興趣班俾佢，如果你係個大人，你聽落去其實都唔係好多噶啦，而家競爭力大啊嘛。但係有冇諗過，你用一個幼稚園小朋友嘅角度去諗，會唔會多咗少少呢？應該大家都聽過，每一個小朋友每一日都應該有1個鐘嘅時間去玩，而全球咁多個小朋友，我話全球啊，全港咁多個小朋友，有幾多個真係有1個鐘頭去玩啦？其實而家怪獸家長，我覺得分為2種咯。第一種就過分催谷學生，第二種過分縱容。第一種過分催谷學生，我覺得係報好多嘅學習班俾佢啦，希望佢成才啊嘛，希望佢增加知識啊嘛。嗰啲畫畫啊、鋼琴啊、小提琴啊呢啲才藝嚟噶嘛，係咪？而畫畫可以咩創作呢個，可以訓練你嘅創作技巧啊嘛。而第二類，我覺得怪獸家長第二類嚟講係縱容啦。好多小朋友嗱，其實大家應該聽過公主癌啦、王子病啦，係嘛？其實點樣得返嚟嘅呢？其實都係家長嘅過分嘅縱容，即係可能個小朋友話我要買呢個玩具，你就買，其實我覺得咁樣真係過分咗少少。點解你唔講下？可能你有個目標俾佢咯。佢係一個幼稚園學生嘅，你可能話聽日有默書喎，如果你默書咧考得好嘅，咁我考慮下買唔買俾你啦。或者如果係小學學生嘅，有考試啊嘛，可能話你呢次考試考得好嘅，買俾你啊，你記住向呢個目標進發咯。我覺得咁樣一定好過個小朋友話買你就買俾佢咯。認真啦，我就未做人父母啦，我真係唔清楚咁多位家長諗嘅係乜嘢啦。但係你試諗一層，小朋友嘅角度嚟諗，小朋友需要嘅嘢，你俾唔俾到佢呢？好似大家聽得最多嘅應該都係每一個小朋友每一日都應該最少玩1個鐘。咁你又做唔做到俾小朋友？當然啦，喺小朋友嘅角度嚟睇，你仲可以諗到好多嘢可以俾到小朋友添。你又試諗諗，你俾唔俾到佢呢？